家好，我係 Wonderful，多謝你哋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我哋嚟呢一間美心餐廳食午餐。如果冇數錯，應該係13款午餐俾你選擇。佢嘅餐牌價錢呢係包括餐湯啦、一件指定嘅蛋糕同埋熱嘅咖啡或者茶。佢嘅羅宋湯味道都好濃郁，個人覺得美中不足嘅就係少咗一陣番茄嘅酸味。呢個香煎雞扒肉質好嫩滑，佢嘅雜菇汁好惹味。呢個咖喱牛仔腩肉炆得好腍，個人覺得佢嘅咖喱味唔係太濃郁。如果你喜歡我嘅影片，歡迎你訂閱。我個人好喜歡呢一款蜜糖煙豬扒，咬落去佢嘅肉質好軟腍，加埋啲配汁非常之好味。我下次嚟一定會叫返呢一款餐。因為特價午餐有指定嘅蛋糕，服務員就俾咗呢3款蛋糕我哋。屋企人試咗啲蛋糕，唔係太甜。溫馨提示，佢嘅收據已經包括咗12% 嘅小費。今日我哋嚟士嘉堡扒王之王食午餐。佢哋嘅午餐時間係上晝11點至下晝2點，星期2休息。根據佢哋嘅餐牌，特價午餐係有40款咁多㗎。當日嘅例湯有羅宋湯同埋忌廉蜆肉湯俾你選擇。我好喜歡呢度嘅羅宋湯，因為佢係我喜歡嘅味道。屋企人都喜歡呢一款忌廉蜆肉湯。朋友叫咗美式雜扒飯同埋咖喱雞飯，佢哋都滿意。呢個豬扒飯佢有燒汁同埋黑椒汁俾你選擇，我哋選擇咗黑椒汁。佢嘅黑椒汁係唔辣㗎。我自己就叫咗呢一款玫瑰汁海鮮意粉。
佢嘅意粉咧係有蝦啦、鮮魷啦、帶子啦同埋蜆肉㗎。佢嘅意粉嘅軟硬程度啱啱好。我問屋企人攞咗一嚿黑椒豬扒嚟試下，我覺得佢嘅肉質硬咗少少。總括嚟講，我個人都幾喜歡呢一款玫瑰汁海鮮意粉。佢嘅檸檬好新鮮，佢嘅茶味唔苦。呢餐非常之經濟抵食，